佢拍緊片嘅。其實我哋而家前面一段冇乜狀況可以 cut 嘅。係，唔係的確其實我會 cut 走噶正常，或者我一係當係彩蛋，一係咧就 cut 走佢嘅。唔係拍片前 NG。係啊。係咯，買人哋咩啊？人哋咩跳波子嗰啲都有事前準備啦，係咪啊？係咯。都會等一段時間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啱啊？早拍啊嘛，早啲拍好過遲。我定係咯。係咯。即係好似你一下開緊直播定點啊？唔係拍片啫嘛，我之後會自己剪嘅。直播我哋死喎。我啦直播嘅話好卡，最主要係直播嘅話會好卡。我就係拍個開場白先。唔使啦，我唔係已經開場白咯。我覺得好需要。唉，糊塗過嚟。搞錯，我開大廳。點解見到糊塗畢咗嘅？點解？糊塗，笑死我啦！我哋我聽到你啲聲音喺度漂移。唔係我哋嘅呢度。我你先。我哋今日要嚟玩呢個唔知有乜鬼恐怖遊戲，就係咁樣。然之後邀請咗兩個同學，係就係咁簡單。唔係邀請，係直情。我哋呢個係三人組，好唔好？係三人組。我哋直開始又唔好理啊 ，enjoy 啊！喂，哎呀，大家樂啊！係咯，大家樂咧。Are you OK？大家樂係我嘅開始啊！三人組。開始，我等你哋兩個，你哋兩個加油。喂，開始啦，喂，都唔開始嘅，仲要等3秒。係咯，開始啊！我 go， 我覺得拍呢條影片咧會有好多笑點。我哋玩咗幾多次啊？應該唔知我玩咗幾次嘅啫，到而家都未過到關。我18%啊！佢話正在等待其他玩家在入啊，邊個咁？你唔好嘈！邊個咁？你唔好嘈！你唔好嘈！笑！絕對唔係我，好唔好？我已經77啦，我已經80啦。嚟聽下有冇上次我筆啊？上次無敵啊！上次鬼唔出。係咯，無限生命啊，都係。定係執賴咗安咋？啊，唔係就係執賴晒。點解我得8條命嘅？合理咩？就點解我喐嘅我？唔係劇情嘅。係咯，點解你可以喐嘅？劇情我可以喐。你哋3個。Go！ Are you gay？ 我係喎，未有得跑喎，咁衰。Are you gay？ No，I'm gay。冇嘢，留型啊你綠色燈。小女孩，我嚟啦！小女孩，做咩啊？你想嗰個啊你？你唔好嘈啦，我幫小女孩。唔係喎，你3個都係女喎，我哋個 skip， 或者個。你做啲咩啊？唔知喎，點知啊？我呢度啊，點解呢度啊？小女孩就好得意。祖父的名字。祖父係祖父嘅名。個人應該就彈咗出嚟啊嘛。Find the mother。我個人唔肯出嚟喎，我哋要去隔離嗰度先係嘛？咁得啦，我喺度等你先。OK 啊，然之後你嗰邊就會彈咗少女孩，冇記錯。係啊，糊塗你擋視線啊喂！都唔係我嚟噶，嗰一唔係喎，嗰草神嚟喎。係啊。入咗啊！都唔入。我覺得我會俾嗰隻鬼殺死。我當隻鬼唔追我，就係追大山。笑死！真係笑死嘅。搵隻鬼啦。唔係隻鬼應該2樓啊嘛。唔係應該叫1樓呢個。香港係叫1樓，但係大陸係叫2樓。好嚟嘅。可唔可以幫嗰隻鬼拍個特寫？我就係要搵嗰隻鬼先啊嘛。我哋要搵完嗰隻鬼先有
嗰隻熊先會出嚟啊嘛。一隻鬼喺呢度，好似要開隻鬼喺邊度？隻鬼，係咪要我哋開晒？哇！啲聲音咁恐怖啊！原來係揾嘢啦，喂，揾熊啊！乜聲？乜聲？喂，我唔係第一次玩啊！笑死我啦！笑死我啦！笑死我啦！就係得你死，笑死我啦！啲聲音咁恐怖嘅咩？我撳，你唔知啊？有啲聲音咁恐怖啊！我再刪就係冇聲咯，喂！把太隻熊吸安娜，或者降低你哋嘅聲音。我隻隻熊，九十。所以我可以俾佢做乜嘢啊？俾佢，咁我哋咪可以攞到鎖匙嘅1/3咯，冇記錯。同埋開門，開呢啲。OK，開門。點解佢可以開到嘅？佢撕爆。因為佢有病。啊！係就係咁簡單。講下嘢啊，大家樂講下嘢啊！係喎，對我次都冇講過嘢喎。即係佢自閉嘅喎。佢自閉。原來得我哋兩個講緊嘢啊！原來。講下嘢啊！係咯。咁細聲點咩？片㗎我。主要係個半搭太大聲。又關我事？笑死！點解行唔到？點解仲係？咩啊？講緊嘢啊嘛！我唔知點解打我攰咯，我已經開始攰啦，虛咗咯。喂，玩都未玩咁耐你就開始攰啊！我冇辦法，我食咗啲藥啊！其實如果一個聾人入咗一間恐怖乜撚嘢咩啊？嚟㗎？佢入咗一間嗰啲叫咩啊？如果一個聾人入咗一間咩啊？入咗嗰啲叫咩名啊？係入咗恐入怖咗啲乜嘢？究竟入咗啲乜嘢啊？入咗鬼屋咧，會俾人嚇死。聾嘅唔係正常都係咁。我哋從最一開始講啦，正常嚟講咧，正常嚟講係乜嘢？正常嚟講，正常嚟講，你講乜嘢？我講一半唔講一半嘅，喂，係咯，好衰。係咯，好衰啊！好似係嗱裏邊，然之後你要揾嗰啲藍色嘅火啊嘛，冇記錯。係啊，藍色嘅火，然後就要諗翻起啊，諗翻起。好簡單啫嘛。然後最後唔知有咩原因放棄咗，應該因為只係因為我哋傳送失敗啊嘛。哦，係我第三部分諗到啦，傳屬失敗。喂，得啦，殺鬼啊！殺鬼啊！我唔會無啦啦俾鬼殺死啊！我哋點解死我嘅？等我唔係撳咗依記啊喂！呢個聲音好恐怖啊喂！連神附體啊我！係咯，我連殺5隻嘢。連殺5，喂！咁你咪有我見到陳家樂死，唔係我見到個罐打死咗。你搵一個人陪我。陪你做乜嘢啊？我一個都殺唔到啊！咁樣我陪你做乜嘢就梗係睇住你死啦，仲可以做乜嘢？我睇你死先，我戰神附體。笑死！點解鬼晒嘅？有呢個條我殺係咪大家我殺晒啦？一睇就係大家我殺晒啦，太勁！哇！大家樂好勁啊！一睇就係大家我殺晒啦！一睇就係大家我殺晒啦！所以我咪話係睇住你死咯，點解同埋你一齊？嚇死！得啦，我認真啦我。大家我去咗邊？大家我掛機。咦？唔係大家樂好似真係搞機啊！瞓，想去
掛機唔係咦，大家落去邊啊？啊？咦，佢掛機都唔係喺起點度掛機。我大家落去咗邊啊？消失。之前我都冇死，唔應該喎。我見到。你見到啲咩咧？嗰隻鬼咯。殺佢啦！ OK，殺晒。殺咗咩？殺晒啦嘛？冇咯我唔係仲有一隻咩？我喎。冇冇。啦。 We do this。You do this，哇，好勁嘅翻譯機。哦，大家樂人咧可以 computer 咩 computer 嗰個係 piano 啊？唔知咯。你同埋我一樣喎，之前講錯咗。踎低用乜嘢啊？我俾你睇下咩叫後入式啊！哇，好勁啊！你咪草神嚟嘅咩？應該係係啊，所以前面嗰個先啱啊嘛。點解你變咗後邊嗰個？到唔到？你小心啲啊！有鬼會喺門度彈出嚟啊！我俾人強姦。啊！你已經俾人哋強姦啦！我揾到啦！等下就有鬼啦，等下又真係有鬼啦。我知道，我有玩過。係咯。哈！會後俾人強姦。哇！俾人強姦，大家樂。哇！咦，咁快㗎？easy 啦，靠我。喂人你俾人強姦，你嚇死我！我哋唔係要去呢間房咩？咦，唔係咩？好明顯唔係啦，開唔到就唔係啦。唔係開呢個咩？唔好講呢啲嘢啊，好唔好？不要烏鴉嘴。喂，點解啲人咁快啊？喂，點撳啊？我咪狂撳啊！狂撳多嘢。我撳咗2。你死咗啊！草獸永遠懷念你。我仲喺度諗緊，點解我係咁開櫃嘅？我嚇死我，以為我棘咗喺個啊！我俾笑死啲國生。揾到啦喂！邊度啊？咁狗嘅？邊度啊？佢冇任何掣噶，佢要行過嚟先可以攞到噶。邊個？佢冇掣，然之後冇顯示，你就咁行過去你先可以攞到。佢有鬼啊喂！我咪應該刪咗。哎呀！跟住等下直接跑啦。啊！等下直跑。佢掉我哋落街。掉完之後佢就會衝去捉我哋。我想問一樣嘢，點解佢要捉我哋嘅話，咁點解佢要掉我哋落街嘅？想阻我哋死喎，但係我哋太強壯。係咪應該講係已經死喎啦？係我哋都已經死咗，我哋係透明。跑！喂，啲聲音好恐怖啊喂！走啊！攞藍色燈。攞唔到啊！到啦！而家攞唔到住，唔係應該要去咗地下室先攞到。你去啦，我喺呢度攞。哇，好驚啊！喂，不如你去地下室。一齊去啦！我有啲唔記得地下室喺邊。開門，入嚟！啲人俾你。我去咗第二間。我入去先，你加油！自求多福，加油 ！OK， 衝入嚟，快啲！又被強姦啦嘛？你我覺得我應該補充啲體力先。哇！喂！喂！走！
哎，有啊有啊，冇地下室啊。而家最想去揾蠟燭啊！而家喺度，而家喺度，而家喺度。我上去先好。喂，你出去揾啦。你唔同我一齊啊？你自己嚟咗好驚啊！你老味嘅，你隻鬼喺出邊啊！衰啊你！ OK，又走咗。我覺得我呢邊個畫面會仲清楚。我正諗。你不如錄低啊！我唔識錄片。唔係你錄低唔緊要啊，我最多擺喺右上角。點錄啊？係咪 F12啊？吓？係咪 F12啊？咩 F12啊？我可以穿牆喎喂！點解可以穿牆？我穿牆但係穿唔到出去，我淨係可以透。點解唔係我後面啊？我唔知喎。好驚！啊你笑你係隻嘢加油！加油！咦你又揾到個蠟燭啊原來？隻鬼喺出邊。第二個。睇先，我想去開蠟燭，但係隻鬼頭先好似喺出邊。隻鬼唔會一直喺我呢度。我運氣應該冇咁衰。咦骨頭路嚟！我啲聲音。你小心啲啊！你已經3個蠟燭啊，一個都開唔到。跑！再跑！開到跑！出唔到啊！得4個。鬼太想念大家樂啦，我估係。我有4個蠟燭。哇！你揾到一個，fuck fuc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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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fuck， 嚇死！哇！我見到你啊！我見到你啊！喂！邊度見到我啊？唔係嗰個唔係你嚟㗎，我見到我地下室嘅鬼追緊你喎，嗰個應該你嚟㗎。地下室啊？唔係地下室有隻鬼追喺度喺出邊跑喎。哦，佢你唔喺地下室啊？咁頭先嗰隻鬼係咪發神經？頭先隻鬼發神經啊！我掂嗰隻鬼應該唔會過嚟㗎。唔知喎。點解隻鬼喺度啊？你小心啲喎！你而家喺邊度啊？冇事，我跑翻房。你而家喺上面定係下邊？我喺上面，哦，咁你仲差過。好，咁你加油。點解隻鬼喺度啊？找未啊？我覺得你嗰邊嘅畫面應該好嗰個。跑，我去跑。我覺得你嗰邊嘅畫面好精彩。係一定精彩嘅，唔係覺得啊。我直接喺度。點解一個都冇啊？我咪行錯咗方向。唉嚇死！go！老，我隻鬼唔喺度。我今日上街。隻鬼應該唔會翻嚟噶嘛？你有冇落嚟？有，未落嚟啊！隻鬼喺門口。我支蠟燭。啊！我知佢有8支喎。有8支蠟燭，然之後我哋淨係需要點7個，然之後我哋有8支。係咯，應該係，應該有9支或者8支。隻鬼！我話早晨啊喂，你好啊！隻鬼走開啦。呢個咪有一部咯。唔係，頭先隻鬼係咁行嚟行去，然之後就冇開。我睇下隻鬼喺咪度。隻鬼好似係隻鬼嚟㗎，好似有啲樣。我聽我音樂之後變咗未啊？
你仲點咗未差少少，仲爭少少，仲差少少未得。未得啊！我可以行。 OK，你去點？加油！哎呀，感覺起有揾到咗一個啊！喂，一模講者難啲，但係呢隻 game 難啲啊！唔知啊，兩隻都好難啊！我揾到咗一個啊！你去點解係咁？呢入，唔係你去翻入口嗰度就得。啲人咧咁，你小心啲喎我而家咪我呢度安全。嚇！我即係間房裡面係啊。得啦。 OK。Shit！即係講喺出口嗰度。衝！衝啊！OK，啱啊！係光明啊！セガ